朋友話請食飯，今日咧就同大家北上，去到龍華嘅一間大排檔。你以為呢度咧係一個大排檔啊？其實咧佢內有乾坤㗎。呢一度咧係一座咧潮汕文化嘅縮影。點解？因為老闆咧會將呢度咧再擴建到幾大咧？係7萬尺嘅空間啊！裝嘅唔淨止係人，仲要係裝住我哋嘅文化。到底係點呢？而家咧先帶大家去參觀，然後咧再品嚐呢一度嘅潮汕美食。嗱，我哋首先睇到啦，呢度每一磚每一瓦啦，唔淨止係裝修啊，真係咧成個非遺文化喺晒度啊！最誇張係咩呢？佢係1比1復原潮州嘅祠堂喎。嶺南嘅工藝、潮汕嘅精神、手工雕刻、非遺嘅技藝，全部咧都重現喺我哋嘅眼前。哇！打卡咧簡直就係一流啊！連 VIP 包廂咧都可以變成一個咧潮汕古城嘅場景喎，係咪勁先？唔係普通咁樣食一餐飯，而係走入一個歷史裏邊啊！呢度嘅一磚一瓦都係人手繪製，而且咧仲係精挑細選，好精緻嘅，係咪好期待呢？好快咧，大家咧就可以感受到啦。嗱，呢一度咧都係一樣咧好出名，就係油甘汁啦。而家咧就可以品嚐到啦。哇，掂啊！我飲落去嘅時候好清甜啦，而且咧仲係咧有一啲咧清新嘅香氣喺度，好解渴啦，好啱啦呢一個夏天飲啊！仲有要同大家講喎，其實喺旁邊咧仲有個愛心驛站，呢一間咧店鋪咧果然係一個咧良心同愛心嘅小店。可以咧愛心驛站係愛嚟做咩咧？即係經過咧任何人啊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咧斟杯水啊，或者咧斟杯茶啦，解渴消下暑咁樣咁。咁熱啊！首先咧就要嚟食杯雪糕啦。要話俾大家聽，如果嚟呢度食雪糕嘅話咧，記住同佢講，我哋係香港嚟嘅朋友，咁就會免費有1杯雪糕食㗎啦。哇，係超級期待！哇，我而家咧就享受我呢一杯免費雪糕，記得同佢講係香港嘅朋友。睇下我身後邊呢度幾多獎狀，仲攞咗好多獎添啊！廚師一定咧係好好食㗎。而家咧，首先同大家咧參觀一下咧呢度咁大嘅魚市場，全部都好新鮮，仲可以自己撈添，犀利啊！哇，睇到個三文魚咧，哇咁大條啊！哇，呢度嘅海鮮咧應有盡有，全部咧都有得揀啊！而且咧仲好生猛添，哇！仲有呢個聖子啊，摸落去嘅時候咧，佢真係會喐㗎，而且仲會縮埋，好特別啊！呢一個體驗。除咗咁新鮮嘅海鮮之外啊，當然咧就唔少得呢度潮州滷水嘅食物，特別係滷水鵝啦，同埋咧所有咧潮汕嘅風味咧都出晒嚟啊！哇，頭先咧你有冇睇到啊？我直情咧可以親手咧喺度撈啲小龍蝦，好開心啊！喺呢度玩得。除咗樓下嘅用餐區之外啦，同樣咧上嚟咧仲有一層咧好靚嘅用餐區㗎，仲可以咧睇到外邊咧嘅景色同埋啲海鮮啊！呢一個咧都係我好開心嘅地方。其實我入嚟嘅時候咧，真係覺得有啲嘢。未上菜嘅時候咧，已經好有氣氛啦。呢一間鋪頭咧，主打呢個潮汕風味咧，最吸引我咧就係佢有一種大排檔式嘅即叫即煮嘅感覺，而且咧佢嘅食物選擇咧非常之多。仲有喎，價錢啦係走親民路線㗎。今日啦，我哋就試下佢幾款最有代表性嘅招牌菜，睇下啦值唔值得我咧專程嚟食。你哋咧又俾啲留言話我知喎。睇咗咁耐，而家咧就開始食呢一度嘅招牌菜，大家係咪好期待咧？招牌潮州滷水拼盤啊，你睇下幾豐富！哇！呢個招牌滷水鵝咧，個鵝片食落去嘅時候咧，個肉質唔會乾，好 juicy。仲有好香、好入味嗰個滷水味，真係掂啊！哇，個筍片咧好爽口，嗰啲滷水味道咧滲晒落去，哇！呢一個感覺咧，我喺香港我未食過。呢一個鵝血咧食落去咧好滋味嘅感覺，同埋每一啖咧我都覺得咧好似喺度幫我補充緊血咁樣，補充我嘅營養。連個鵝翼咧食落去咧都超爽口啊！啖啖肉嗰個味道嗰個感覺咧好正，尤其是咧佢嗰啲皮咧係滲滿晒呢個醬汁。成個拼盤咧，我覺得咧呢一個咧滷水蛋咧，亦都係一個精華。嗱，如果咧你想食少少生冷嘢咧，咁呢一個三文魚刺身咧就啱晒你啦。見唔見到啊？剛才咧就係我話啦，哇！成個手臂咁大條嘅三文魚啊！三文魚食落去嘅時候咧，非常之鮮味，而且咧點少少豉油同 wasabi 咧，哇！嗰個味道咧，簡直咧就係好味到爆炸。既然三文魚嘅刺身咁好食，叫一個
大嘅拼盤啦，樣樣都有齊啊！少得啦，就係呢一個咧潮州嘅小食拼盤，你知唔知道係咩嚟嘅咧？呢一個蝦餅咧，睇到咧都覺得好吸引啊！好鮮味，好特別啦！我第一次咁樣食，而且咧佢仲有一個咧醬汁，記住點埋佢食啊！個醬汁咧鹹鹹甜甜咁樣嘅，佢裏面咧呢一個小食拼盤咧，其實咧就係有蝦餅啦、炸芋頭啦，同埋果肉卷。椒鹽蝦，哇！個椒鹽蝦咧，其實個皮咧係食得㗎。今日咧超有口福，好多嘢食啊！食落去啊，好脆啊，同埋咧佢個椒鹽味道咧好出，而且咧啲蝦咧係超新鮮啊，好食到停唔到口啊，好夠香口啊，送走一流。鮑汁焗野生大花螺，哇！睇到都好吸引，我都好中意食花螺㗎。我咧就好中意食花甲嘅，所以咧都叫咗個炒花甲。一上台咧，我已經聞到咧嗰種嘅香味啊！點解咁香咧？原來咧佢咧有一啲咧九層塔喺裏邊啊，仲有咧少少辣辣地，哇！超香辣啊，好開胃，好惹味啊！仲有咧白切雞啊，哇！睇到咧我都覺得好吸引啊，白雪雪咁啊！我食落去嘅時候咧，啖啖肉，而且咧又滑啦，仲好 juicy 添啊！我覺得點樣可以做到咁好味㗎啦？點解咁好食？因為咧佢係用山野走地雞嘅，香港咧應該係食唔到噶。少得呢一個咁豐富、熱辣辣、鮮味十足嘅招牌蝦粥啦。知唔知裏邊有咩料啊？真係海鮮味濃啊！佢咧又有一啲啦，生蠔啦，有肉丸啦，哇，仲有蝦添啊！而且咧仲有啲咧芋頭啦，哇，多到我都數唔晒啊！哇，嗰個鮮味咧真係叫做好食到爆炸。好夠熱啊！而且咧嗰個肉丸咧好 juicy， 好有汁。哇！整件事咧我都難以形容。哇！真係約埋我一齊嚟食多幾餐啊！哇！睇下外邊呢度好特別啊！睇下呢度個環境係咪你都覺得好正咧？打卡咧簡直咧就係一流啊！呢一度咧充滿住特色，每一個位置咧都係一個打卡點嚟嘅。喺呢度咧，我覺得咧超繽紛又開心啊！夠我咧玩成晚啦！我哋咧亦都可以咧行過旁邊咧有一個叫做《給阿摩的情書》嘅攤位裏邊，到底做咩咧？喺我身後邊呢個咧就係我剛剛講《給阿摩的情書》嘅攤位，佢仲有得免費試食啦。呢一個咧就係橄欖，再攞多一個，呢個係油柑。我係覺得咧油柑好味啲，橄欖咧好難咬，冇咁爽口，好 juicy 啊！呢個係冇米果啦，同埋呢個炸蝦丸啊。呢一個咧係即點即炸，我去排隊咧叫攤位咧幫我即叫即做嘅冇米果啦。佢咧有3個唔同嘅款式，而且咧亦都可以當做主食，唔係甜品嚟㗎，唔好搞錯啊！呢個冇米果咧，其實咧都係咧出自咧阿摩的情給阿摩的情書裏邊咧情節裏邊咧食嘅冇米果。哇！呢個韭菜餡咧好香啊，外脆內軟，好食一定要食，而且仲好抵食。當然唔少得呢度嘅潮汕牛肉啦，果然係唔同啊！咬落去咧好香嘅牛肉味，而且咧仲好容易咬開添。佢嗰啲配菜炒埋落去咧，仲有嗰啲配菜嘅味道咧，哇！個層次感咧非常之豐富。哇！到咗我好期待呢一個咧炒魚麵啊！佢成條魚麵咧都係真係用魚做，冇加其他嘢㗎。食落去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咧平時食魚蛋咁，但係咧佢再結實啲、豐富啲，而且咧仲有其他嘅海鮮配料咧，有少少嘅鹹香味，配埋落去咧，呢一個味道咧，簡直係絕配。喺香港咧，我就真係食唔到啦。呢個魚麵咧，我覺得大家都一定要點嚟食啊！潮香園啦，唔止係食潮汕菜，係沉浸式遊走啊，一趟潮汕嘅風味。如果你都中意食大排檔嗰種人間衣房，又想試下潮汕嘅風味呢，呢一度呢真係要嚟試下啦！等你親身嚟感受，記住約埋我啊！到底點樣先可以嚟呢度呢？可以選擇皇崗口岸，或者係落馬洲口岸，或者係深圳北高鐵站出，然後咧轉的士就最快噶啦。對面咧就係一方天地，食完嘢咧仲可以去行下街，行街之後咧又可以去食嘢，咁咧就會有一個好開心又愉快嘅假期噶咯。下次見。